大家你好，我係湯。今日我哋挑戰食 cooking 湯嘅6種嘢食。因為我冇胃口。我哋而家開始食啦。我哋第一個食辣椒。第二個就食好長嘅三文治。我哋第三個就飲牛奶。第四個就食生日蛋糕。第五個就食雪條。最後一個就係西瓜。我哋6種嘢都食晒啦，多謝收睇。